大家好，太正哥啊，係啦，又有好消息同埋正能量傳送俾大家啦。係啊，因為經過我哋多番嘅努力啦，咁終於咧就揾到呢個 YouTube 密碼啦。係啦，咁咧我哋咧本應嘅宗旨咧就係教啲人點樣可以自己創業啦，同埋咧就係坐喺屋企有財富自由啦。咁樣咧就希望咧人人咧都只係嘅大公司咁樣咧就事不宜遲啦。咁我哋就創辦咗呢個27328網紅台啦。咁同埋我派好多自己朋友啦，咁都係即係都創咗一段時間嘅。咁基本上咧一直都係冇乜訂閱同埋冇乜流咧。咁我哋有辦法可以整到，但係就唔想咁假，因為最重要咧就係咧想要訂閱。咁所以咧，大家如果想做 YouTube 做得好嘅話咧，咁樣咧就WhatsApp 我68246995，68246995，咁樣咧大家咧可以咧共同努力，係啦。咁樣俾啲證據俾大家睇下先，等大家振奮下。咁我哋因為27328網紅平台啦，咁樣咧就而家嚟講咧就係通常啲人佢如果要睇片嘅話咧，可能會搜索即係啲韓國好 hit 嗰啲明星啊 Lisa 啊、Blackpink 啊，或者嗰個 Nancy 啊嗰啲咁樣。咁我哋點樣可以喺佢隔離，即係人哋睇佢嗰時順便睇埋我哋呢？咁我哋呢，而家呢，就即係個團隊呢，就都好勤力。即係個小組好勤力，咁終於咧就做到就攝喺佢隔離左右啦。咁啊而家你話你知㗎啦，咁我其實我都唔係好熟啲網紅同明星，我就知 Lisa 好紅啦，咁佢都有千幾萬個訂閱啦咁樣，係啦。咁啊嗱，即係譬如假設你而家都可以，大家你可以開個 YouTube 嘅，咁樣咧就嗱，譬如查 Lisa 啦，咁我頭先都查過㗎啦已經。咁你撳 Lisa Channel，咁我哋。嗱 Lisa 咧，咁佢就有呢個係1.2M 啊，應該1120萬咯個訂閱咯，呢個頻道咁訂閱下先，係啦。咁跟住其他嗰啲嗱，佢流量好高㗎，佢都2.9M，即係290幾萬嘛。咁嗱，我想講呢，就係呢個就係我哋嘅印尼網紅啦。咁啊主打推佢嘅。係啦，咁樣呢，就因為佢善良優雅，係啦，呢個27328網紅平台啦。嗱，你睇到嗱，你撳 Lisa 嗰陣時啦，譬如嗰個人撳 Lisa，碌下就會見到我哋273。